大家好，我係二 E 班黎卓謙。今日我會為大家介紹焗香蕉蛋糕。我哋依家先要準備嘅材料係，我哋先準備低筋麵粉。我哋依家就會加蘇打粉。我哋再落烤打粉。呢條香蕉雖然出咗斑點，但係佢係好甜嘅。我依家搣開晒啲皮，我哋依家就要搣斷佢，然之後再擺喺一個兜度，然之後要壓硬佢。我哋依家壓爛晒啦，我哋一陣可以再利用啦。我哋依家就會落砂糖，牛油係要用7分牛油。你睇下，我撳落去係軟嘅，因為一陣會比較容易攪拌。我哋仲有2隻蛋，我哋要預先打勻佢。望下呢度有3粒大粒嘅麵粉，所以我哋要過篩，一陣間用。我哋嘅材料已經準備好啦，我哋依家準備開始啦。我哋要用打蛋器嚟打完牛油。我哋將啲牛油打到好軟滑。我哋依家就會落砂糖，就會用打蛋器打到淡黃色。已經將糖同牛油撈埋咗一齊。我哋依家就將蛋分3次嚟撈落去。我哋依家再用打蛋器打勻佢哋。我頭先已經撈勻晒牛油同第一次落嘅蛋，我哋依家就會落第2次嘅蛋啦。我哋依家見到牛油同埋啲蛋未撈勻，我哋繼續打就得噶啦。我哋依家已經撈勻晒頭先全部嘅材料，我哋依家就會落麵粉啦。然之後再攪，我哋已經撈勻晒嗰啲麵粉啦，我哋依家就會落香蕉。我哋已經完成咗啦，我哋依家就倒落個蛋糕模度。我依家就裝飾下啦，就好似我咁，我好中意食朱古力，所以我就擺朱古力粒粒上去。我哋頭先已經預熱咗嗰個焗爐啦，我哋依家就將個蛋糕放入個焗爐裏邊啦。完成咗啦！嗰個細嘅蛋糕係會快熟啲嘅，因為佢係細同埋矮，所以我依家就要叫媽媽幫我拎出嚟啦。如果唔係就會變燶。未熟喎！我嘅蛋糕已經焗好啦，耶！